好啦，又嚟做呢個週部署啦。咁就點解我特登咧講呢個黃金咧？咁我見到一啲嘢，開頭我都唔想理佢嘅，好似阿艾文咁樣講。咁但係咧，禮拜二啊，禮拜二發生咗咩事咧？咁樣艾文話唔好理咧，係因為佢驚呢個橫行啊嘛，係咪？佢冇錯啊，係咪先？佢可能繼續橫行啊嘛。但係禮拜二發生，即係禮拜二佢做完直播之後發生咩事咧？禮拜二、禮拜三我就穿咗4小時，穿咗呢個位，穿咗呢個結構。咁呢個結構有啲乜嘢咧？有啲好嘢喺度，呢個咁嘅區域喺度啊。咁呢個就頂啦、底啦啊，有禁區啦。佢可唔可以定為優質禁區咧？佢又唔係直爆上去啊，但係佢頂翻落嚟呢下，佢真係有反應喎。佢即刻抽翻上去啊。咁我覺得佢都呢一粒都唔錯噶啊。如果攞嚟做呢一個互換咁樣，好啦，咁啊穿咗落嚟啦。咁呢度又做咗少少大龍鳳啦。咁我覺得咧，佢都係走緊上陣嘅啦，應該都係上陣嘅啦。咁佢上陣，如果去到呢啲位去做加勒破嘅，撞翻呢粒撳嘅，咁其實係好有意義嘅成件事。到時就可以揾齊圖切入啦。即係如果佢咁樣嘅，即係佢就做翻呢個上行震盪啦嚇。我哋踩一踩先，我先踩一踩到呢度，到呢個成個區域啊，就做加勒破。咁我都會做噶，我會做噶，呢一波我會做噶。啊，咁啊4小時我睇到呢樣嘢啦，咁我亦都希望佢咁行啦。不過佢唔係咁行嘅，咁樣佢繼續唔知點樣震嘅喺度，咁啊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唔做啦，係咪先？我做啦。但係如果呢個其實係值得揾位切入嘅，即係我四小時嘅，咁我15分鐘，呢度可能見到好多嘢嘛，可能呢度又見到啦，又再見到粒禁區，咁啊洗啲堆頂咁樣，咁啊我覺得係暫時係唔錯，唔錯可以食住呢一段先嘅。呢段我覺得都值得理佢嘅，唔係唔理佢嘅。雖然佢1小時啊，佢未破唔到呢個大結構1小時，但我覺得4小時都有條件底下咧，都值得個諗嘅。咁啊可能禮拜一跟住禮拜二三就喺呢度，係咪？咁啊禮拜三喺呢度嘅話，咁係值得有嘢突破啊，係咪？啊睇下你嘅諗法係乜嘢，大家可以交流下。